故意遊魂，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。咁踏入夏天，係外出增長見聞嘅好時機。有唔少嘅觀眾都到處遊玩。觀眾 Wilson 同 Pat 都不約而同咁傳嚟外出玩嘅照片，連綿不斷嘅麥田喺斜陽影照底下，顯示出唔同嘅顏色，十分之漂亮。Pat 喺室內影窗外如詩如畫嘅風景，利用窗框構圖，令到張相好似一幅油畫一樣，難分真假。多倫多觀眾 Jacqueline 趁住好天氣去到聖海瑟琳斯嘅碼頭長堤欣賞燦爛嘅日落景色，期間見到唔少市民亦都喺日落餘暉底下散步，十分悠閒。最後嚟欣賞一下清同我哋分享嘅珊瑚鐘照片，一朵朵呈鐘形嘅小花充滿生命力。如果有啲居家生活照片想同大家分享，歡迎送到我哋嘅網站，點擊 Photo Tips 就得啦。